啲打仗風你都驚啊！真係驚啊！冇人住啊呢度，冇人哇！住。喂，專山獨路你啦喂！哇，好得意喎！睇下先。哦，佢就喺呢度行過去喎。嗱，嗰個洞㗎啦喂，嗰個洞專山獨路你啊嗱，有人啊嗱，睇睇。哇！我哋行唔到啊，我哋隻腳。行唔行到啊？佢喺上，人哋唔坐船啊，唔坐船咧咁樣專山度，我哋一陣間坐船翻出嚟噶嘛。係啊係啊。佢哋唔坐船啊，慳翻個70蚊啊！唔坐船就要咁樣行啦。佢哋唔坐船自己行。命都唔長喎，係啊係啊。真係命都唔長啊！睇醫生都唔掂啊！哇！着埋古裝嚟行喎，唔講得少喎。好有特色㗎，呢度啲人又喺度做網紅拍片係嘛？有冇網拍片嗱？嗱，上面睇下嗰啲，哦幾得意，幾靚。啊，落山大佛。哇，好靚啊！真係好靚啊！你睇下靚到。裏邊有冇個佛喺度？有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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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呢個太過近啊！呢個真係叫落山大佛啦。呢度太過近。綠山島啊嗰度啊。呢度啊。呢個中間啊，中間係啊。呢個。哇，好靚啊！係喎係喎，個佛啊嗱喂，個大佛啊嗱，綠山島嘅大佛啊。呢，通高71米高，修建於公元713年，完工於公元803年，歷時90年的時間，經歷了3代人，4朝皇帝才修建完成的。距今呢有1300多年的歷史。大佛呢，它位於凌雲山西巒峰西壁，坐東向西，遠眺峨眉，近看加州，腳踏岷江、清江、大停咗啦，唔去啦。背負九峰，是我國盛唐時期造像的第一巨我覺得大工程，停咗咯，轉頭也是世界上最大的一尊彌勒石刻坐佛，享有山是一尊佛，佛是一座山的美譽。佢收慢咗嘅。收慢咗啫。收慢咗啊！俾你啲人影相。係啦。停咗喺度啊！咦，有人喺入邊洗衫喺個喎，頭先我影出嚟。好啦，而家停咗啦。停咗啦，俾你啲人影相啦。我過嚟睇。